好俾呢啲感覺，係你覺得我哋喺度睇緊一套別墅咧，其實唔係嘅，係一套特殊嘅單位。我哋依家喺1樓大廳嗰度，個大廳好大氣啊！左手邊係一個廚房，廚房出邊仲有個驚喜，係咪可以擺到好多嘢呢？雪櫃、烤爐、微波爐、洗衣機、熱水器，各種廚房用品都有位置擺啦。通過樓梯可以落到下一層，我哋陣間去睇一睇呢個橫廳佈置個客廳，開間可以做到6米闊，任你佈局。呢度係一個主人套房。主人房同埋個廳呢都係西南向嘅，採光係非常之好。主人房大衣櫃都做埋㗎啦。我哋依家落負1樓啦，負1樓呢直通車庫嘅。呢度有個採光井，可以放到好多雜物。呢個大廳呢可以放桌球台、麻雀台、健身器材。有咩娛樂需求都可以滿足到。呢度呢業主仲貼心做咗一個水吧，採光井都係做咗風窗處理，打風落雨都唔驚。負1樓仲有一個套房，屋企有客人嚟玩都可以喺度過夜。負1樓呢有2個洗手間，平時客人多呢都唔使爭洗手間啦。呢間屋咁大嘅空間，240幾方先90幾萬。哇！咁大個空間，你哋想攞嚟做乜嘢呢？評論區話我知。來不能接受。